Hello，大家好啊！今日翻到嚟彩石村咁啊睇一睇一個二至三人單位二至三人單位公屋230尺，1平方咁啊，居屋就280尺嘅。咁啊見到咧呢個入戶嘅位置咧咁啊做一做七字櫃啦連埋咧洗手間嗰度咧都做埋個門頂吊櫃嘅咁啊呢個位置咧就係擺鞋啦中空位啦，然後上面係雜物嚟嘅，咁啊好少會開噶啦。不過咧雜物多嘅咧都可以做埋呢嚿嘅。OK，咁啊睇翻個洗手間先，洗手間咧就做得吊櫃啦做埋格仔櫃嘅3個格仔俾你擺牙膏、牙刷、水杯全部都可以喺度擺。咁啊然之後咧就鏡帽拆到啦，個面盤就拆咗噶啦，做翻個新嘅台面連埋個地櫃一齊做埋嘅。好，咁啊上面咧就安咗天花啦，連埋2盞 LED 燈啦，跟住包翻個水喉啦然後咧呢度做翻個浴屏嘅咁啊清玻璃嘅黑框浴屏，乾濕分離啦。好，咁睇翻成個廳咧鋪嘅就係600×600嘅方磚空間唔係好大咁啊600×600都 OK 嘅。好，咁咧側邊呢度咧就有一間房啦呢個叫頭尾房嘅做法嘅間咗2間房。咁啊呢個係用磚牆做嘅房。咁啊大家會留意到咧呢個位有部冷氣機兩邊都可以共用廳同埋房都可以共用到冷氣機，一部搞掂。咁啊入到嚟呢個房啦，趟門然後見到咧呢度有組吊衣櫃嘅，裡面可以掛衫嘅同時間呢度有個格仔櫃俾你擺一啲細件嘅手機各樣嘢都冇問題。然後咧就床頭喺呢邊啦做翻個地台床，4尺嘅地台床。咁啊啱啱好一間房好，咁睇翻個廚房先。廚房咧就做咗個 L 型嘅咁啊拆晒噶啦做咗天花啦、吊櫃啦咁啊星盤喺呢度。然後咧呢個位置咧就係煮食爐位，咁啊高低級嘅處理嘅呢度咧煮食爐低啲，洗菜盤高啲咁啊煮食冇咁辛苦啦。同時間咧咁啊呢個位置咧有3隻櫃桶嘅有啲門打開，裡面可以擺嘢啦呢個位係煤氣錶嘅位置。咁啊洗衣機擺呢個位。咁啊台面咧非常之大飯煲水壺都足夠晒，切菜都冇問題噶啦。好，咁啊側邊咧仲做多組洗衣機上面做多組吊櫃啦，同埋呢個調味料架擺豉油鹽醋都 OK 嘅呢啲出入位做翻圓弧啦。好，咁啊廳呢度部分咧就呢個位置咧就係梳化啦同埋餐台嘅係啦。咁啊梳化對面咧就係一個電視櫃啦咁啊電視櫃到頂嘅。好，咁咧側邊咧就係一個玻璃趟門去間一間房出嚟。咁啊呢間房咧就係喺窗呢邊啦咁啊磨砂玻璃睇唔到裡面嘅。呢張床咧就係4尺4尺嘅油壓床。咁啊加埋呢個咧就係4尺嘅到頂啦嘅床尾櫃。咁啊上面咧就係擺衫嘅掛衫嘅。咁啊有個盒咧就其實咧係隔咗個冷氣機嗰條盒嗰個水喉啦嗰條冷氣機喉。咁咧就遮咗佢裡面又依然可以擺到衫。咁啊呢個中空位咧就係俾你擺手機插下電咁啊裡面呢個位咧亦都係通到底嘅。咁通到底係咩嚟嘅咧？咁啊亦都有掛衫通咯。咁咧呢個咧今日咧就係介紹到呢度啦，就係2至3人單位2、3人單位。咁咧就間咗2間房咁啊頭尾房嘅做法，中間咧去做翻廳，咁啊都 OK 嘅都還可以啦即係擺低梳化同埋餐台都足夠嘅。咁啊大家有興趣嘅想做2間房嘅呢一隻2人單位280尺或者230尺視乎你係公屋居屋啦。咁咧就
可以參考下呢個案例啦。價錢優惠同埋做嘅嘢咧舒服嚇，唔會覺得咧好壓迫嘅。多謝大家收睇，咁啊鍾意嘅就點個讚啦。咁啊，如果你係即將收鎖匙嘅，或者嚟緊已經係會去收鎖匙啦，咁啊亦都可以 PM 個聯絡啦嚇。多謝大家。